Hello，歡迎又嚟到 1% Podcast 啊！咁我哋信眾要求咧，咁我哋加一個主題啊，個主題啊啲樓市嘅技巧，即係啲買賣技巧。咁我每次咧都分享一啲樓市嘅技巧咧，等大家即係準備買樓又好，賣樓又好，租樓又好，咁啊都可以有一啲技巧同大家分享。我每次可能講一個半個咁樣啦，同大家分享下。好啦，喂阿飛，最近就聽講你抽白居二喎，點抽成點？我諗住自己實抽到嘅，但係個 number 唔夠靚，個 number 係69。係啊，咁咪有啊，有啲千幾個，即係千幾個啊，7碌有，係真係 OK。頭10個裏面有7碌，但係冇6嚿。咁點啊？有冇上車咁有咩計？我就跟住就睇下有冇啲平嘅咯。跟住咧最近又睇緊啲新聞，有時留意下樓市新聞。啱啱呢個都幾得意嘅，就講咧長沙灣殘莊開放式咧就平過一球，即係少過100萬。少過100萬。首期5萬就買到。定居屋嚟？公屋嚟嘅，公屋嚟嘅。公屋白居二買唔到喎，好似白居二淨係買居屋嘅啫喎，好似。我又真係唔知佢又真係應該買，可能佢補咗地價。白居二係可唔可以買公屋㗎？好似唔得嘅喎。白居二係淨係買居屋。佢未補地價㗎，佢話未補地價嘅呢個就。白居二係咯。白居二就應該係居屋嘅，但係可能佢係綠表，又或者係綠表，佢係綠表啦，應該。係或者係本身就係住嗰度。anyway 唔知啊。哇！呢個咧真係。你自己屋個位靚啦。長沙灣深水埗 OK 啊，係啊，佢話殘莊，其實我覺得呢個咧係佢本身都好殘㗎啦。咪就係標題黨，其實呢個 exactly 就係正常公屋裝，百幾尺係嘛？佢話睇下先，佢就話實用有277平方尺喎，咁正係喎，95萬。喂嗱，講真啦，你200零尺啊，你有幾殘莊啊？嗱，我哋揾次講下，我哋揾次嗱，唔係今次啊，我哋揾次講下，即係裝修嗰啲再講啊。其實即係好似你200幾尺咁樣，我就算爆晒佢，整到雕花咁樣啊，咪20零30萬。係啊，因為你200幾尺啫嘛，太叫有限。你20零30萬整到好靚，係。咁你咪殘俾我咯。其實200幾尺 OK 嘅一個人。其實我以前租個鋪咧，2個人都2個人3個人都得。係啊，就係我6萬幾租，我都係得。都係200幾尺嘅啫，咁啊開房式，大房佢有一房咯，200幾尺係有一房㗎啦，有一房㗎啦 ，OK 啊呢個 OK 呢個，咁佢如果搞喂，你平過100萬，你攞20零萬出嚟裝修，你都係擺2萬，首期5萬 OK 啦，首期5萬好 OK 啦，咁呢個喂呢啲 OK 啊，咁可以發掘下呢啲。但係呢個得意喎，佢係原業主喺2017年買入嘅，佢幾錢買入？佢話佢賺咗54萬喎。哦，可能佢係第一手買。第一手買就好平嘅，第一手買嗰啲公屋咧，佢綠表轉綠表。嗰陣時有啲公屋買嗰啲好平嘅，幾廿萬。係啊，有啲10零20萬嘅啫，3樓中。咁呢啲又唔關事啊，你白居二。咁啊，一係 Sierra 咯 ，Sierra 你。係。Sierra 就唔得啦，嗱 Sierra 即係咧西貢唔係西貢馬鞍山14，因為太似係。14係馬鞍山14鄉嘅一個新鴻基嘅樓盤嚟嘅，咁佢依家咧就賣緊第3轉，就而家尺價都爆啊！第3轉都爆，尺價都挨近12000啦。咁12000其實唔平喎，其實唔平啦，其實唔平。我其實因為我住馬鞍山啦，我都想揾翻啲馬鞍山嘅單位嘅。咁但係我又問過我太太，喂，呢個得唔得啊？12000蚊啫。咁我實地經過入西貢經過睇過，喂，真係唔得喎。佢咧，即係俾啲屋村，即係俾啲村屋圍住咗。村屋圍住？佢喺村屋入邊咯。佢唔喺馬路邊嘅咩？馬路邊，但係馬路邊側邊有村屋，村屋入邊先係到去嗰度啊嘛。哦。係啊，嗰個就嗰位真係太偏喎。嗰個有少少似，即係似世外桃源咯。即係世外嘅荒山野嶺咯。世外桃源啦，真係。荒山野嶺。如果大家有可能遲啲會有小紅書去影。咁又好啊，咁又升啦咁。荒山野專去荒山。係嗰度，佢有啲近西山茶座嘅，即係你問，但係咧，我知啦，西山茶座以前成日去啦。係啊，西山茶座都拆埋啦，咪而家即係連西山茶座都冇得食啦，依家。咁所以高拍啊嘛，高拍都棘啦。邊個？即係我住自己馬鞍山，我就唔會去揀嗰度。我覺得係似外區去，咁所以咧我都覺得棘手嘅 Anthony。即係咧依家哇，又好似好多都唔貴。係啊，即係辛苦少少都好似我哋呢啲無產階級啊，辛苦少少都供得起一個可能1房或者2房300尺，或者可能挨咁平啲400尺。但係咧，實際上真係唔係好 firm，
究竟依家買係咪真係一個好時機？咁就啱啦！嗱，嚟緊我哋會有一個咧個零兩個鐘頭嘅一個叫做100蚊理恩費上車嘅 free 嘅，即係免費嘅 Zoom class 嚟嘅。咁啊，同大家一齊分享，因為好多朋友咧都好似你嘅狀況咁樣啊，即係想上翻車見咧樓價平咗嚇。咁咧到底100蚊理恩費即係400萬以下有啲乜嘢好嘢咧？或者係由零開始去揀樓嘅時候啊，哎呀死啦，揀邊度好咧？唔知點揀喎？點做啊？咁樣咁啊應該點樣做咧？跟住按揭又點樣做咧？跟住有啲咩樓咧先唔驚話買完之後咧會繼續跌啊，會蝕錢啊咁樣咧？咁呢個咧都會喺個 class 同大家分享嘅。有興趣嘅朋友啊，有一年準備上車年青朋友記得撳下邊咧嗰個資訊欄下邊嘅連結咧就報名啦嚇。咁我哋呢度會有個圖整翻俾大家，咁就冇錯，係啦。咁咧就記得留意啦嚇。咁啊同阿飛一齊咧就上車揾個好盤，有資有賺啦。因為我覺得咧，我面對到嘅問題咧都係新手會面對嘅。即係譬如你去買樓，梗係揾 agent 嘅啦。但係啲 agent 咧最擔心就係咧，佢唔會介紹啲你想要嘅，佢只會射一啲咧高佣嘅地方俾你。冇錯啊，即係射去新盤啦，正常啦。係啊，咁我又唔想去射我去嗰啲地方，我想自己睇喎，我又唔識睇究竟嗰區係咪真係我想住個區啫，但係始終樓盤係一個投資產品啊嘛。咁嘅時候，咁究竟佢係咪真係？我揀會唔會揀錯咧？另外一個好撚擔心嘅就係，喂按揭真係我真係好棘手喎。冇錯。即係嗰個按揭，喂如果我做唔到按揭嘅話，我會塌訂喎。就哇幾廿萬百幾萬咁塌咗，哇你真係好驚噶嘛呢啲。即係呢啲咧係。我又識少少，又唔識少少，係啊！我諗好多人都好似我咁嘅狀態，即係唔係個個都有個人，即係 Anthony 會教多我少少。即係你喺我側邊，我都唔係識好多。依家做係啊，因為我自己唔係好肯學，係啊，唔夠勤力學嘅時候。咁呢啲就係係啊，綁住你係啊，呢啲就係我覺得新手常面對嘅，即係最後都係租樓算啦。同埋你一跌，你又擔心。會唔會再跌㗎？會唔會即係咧，好似搞到日本咁樣咧？即係迷失30年，迷失30年，而家先係第3年開始，仲有廿幾年。第六年啦，19年到而家。係啊，仲有廿幾年咁樣，咁我點算咧？咁樣咁，所以我又覺得係好想買嗱居屋，我又白居二我抽唔到。咁我係咪應該要即係揾啲方法，即係降低嗰個收入？再做翻申請綠表，賣翻長沙灣嗰個，係啊，買翻長沙灣，租翻長沙灣嗰個地嗰啲公屋咁樣去做咧。即係我覺得呢個係我覺得係我呢啲年紀都會好面對嘅問題。真係好咁啊啱啦。咁啊就喺個分享會入邊咧，即係嗰個 class 入邊咧，同大家詳細講下。其實呢個時間咧買私樓好過啦，而家私樓唔會平，係嘛？300零萬咁樣。300零萬，即係其實你供都係供12蚊，其實你出邊租都要12蚊。其實你只係將個租擺落去供啫嘛。係，但係你將個租擺落去供咧，你入邊有本金啊嘛。係，但係我又好驚咧，佢一跌都一球嘢。咁你都要交租㗎啦，咁你反正交租都要交12㗎啦。係咪先？咁交租又係交12，供咧又供12。係，咁做乜唔供啫？如果你供咗，你始終有啲本金係自己㗎嘛。都係嘅。係啦，咁你咪如果睇錯跌嘅，咪守多幾年咯。你覺得你都要交租㗎啦，反正係咯。你又唔係唔使交租嗱？你唔買呢個唔使交租唔同。係。但係你唔係，你係要交租。又真係特別有啲，即係我即係嚟緊都就快有小朋友嘛，即係一定要租㗎啦，唔買就租㗎啦。咁樣係咯。好面對嗰個問題咁樣。冇錯，係啱啊！咁我哋一齊去衝破呢個難關啦，有住有賺啦。好，咁我哋講下個一啲嘅買樓小技巧先啦。咁今次咧就有個網友咧，咁佢就問啊，即係關於即係佢又講佢係買樓啦咁樣。咁佢咧就話啲 agent 咧就介紹佢買一啲年租約嘅樓喎。年租約嘅樓咧就冇樓睇嘅咁樣。咁啊抵嘅，咁啊買啦咁樣，咁佢好驚啦，咁佢又問啦，喂，咁到底年租約嘅樓咧買唔買得過咧？冇樓睇買唔買得過咧？咁樣，咁啊今日同大家分享下呢個技巧。阿飛，你覺得你敢唔敢？我就有租人冇樓睇。其實我真係有啲唔敢，因為咧我好擔心一樣嘢咧，我覺得驚份租約係假嘅。驚份租約係假嘅。係啊，即係我覺得個業主自己簽翻份租約俾自己人扮有租約，然之後其實嗰個唔係租客嚟。咁佢點解唔俾你睇樓咧？係因為租緊啊嘛。咁佢租嗱，你話如果個租客點樣辦咧？即係佢就揾個人入去辦。唔係，即係呢啲係我無知婦孺咁樣諗，就我覺得佢會呃我。
OK。單純係咁樣，即係我證明唔到佢唔會呃我。嗱呢個機會咧，我又我唔敢講嘅一定冇啦。係，但係個可能性就唔係咁高嘅，因為咧有租客連租約嘅樓咧係要賣得平啲嘅。點解嘅咧？因為冇樓睇咯。哦。咁你冇樓睇係一定平少少。但係有冇試過即係市面上有啲發生咁嘅騙案？少聽。哦，你都我唔敢講冇，我唔敢講冇。哦，即係個擺個假嘅租客落。係咯，搭個雞棚咁。因為咧就係你冇租客可以睇到樓嘅咧，就貴啲，就賣得貴啲嘅。係。即係可以交吉嗰啲咧，即係你起碼都貴，可能10萬8萬啊。係。咁你點解要同10萬8萬鬥氣咧？佢係空宅。空宅就唔關事啦，空宅就係你 check 到出嚟嘅啫。係，你 check 到就算佢有人住冇人住，依家係仲有得 check 係空宅噶嘛？而家新嗰啲冇噶啦，新嗰啲 check 唔到私隱條例嘛。你舊嗰啲或者好大單嗰啲先有。嗱，據我所知，你補充睇下我啱唔啱咧？以前咧就係銀行估價嘅，係都係。唔捆估咧就即係有古怪。而家都係嘅，係都係嘅，都可以嘅，都可以嘅，都可以嘅。哦，咁其實都好似不過因為好多空宅咧已經時隔咗好多年啦，啲銀行就算啦，放你一條生路，放你啦，都投咗幾次胎啦，應該。哦，係啦，隻鬼都應該唔喺度噶啦。其實有冇空宅冇年期嘅？即係過咗某個年期就唔係空宅㗎。冇講明一個年期嘅，但係基本我聽翻嚟話15年打後咧。基本都可能，即係你唔係好空啦，即係你空到大佬7屍命案咁嗰啲，即係冇噶啦，嗰啲一世噶啦。一世。咁但係如果你唔係即係好輕騎嗰啲嘅10零年、15年之後，有時啲銀行都會鬆手俾你嘅。即係肯估價，肯借錢嘅，肯借錢。係啦，可能佢哋覺得15年之後會投咗胎。係18年後有一條好漢。係18。係啦，依家唔使18，打個折俾你。咁樣啦。好嗱，咁咧嗱，你呢個諗法有啲創意啊。咁其他朋友咧比較多諗法咧就係咧，喂冇樓睇，我點知佢入邊係咪好殘啊？咁樣。咁呢個反而我覺得係最 make sense 嘅，即係最正常嘅。咁遇到佢好殘，咁少10萬我又覺得冇嘢喎。係啦，咁佢又平10萬8萬啦，係咯，攞預咗俾你裝修噶啦。係咯。咁嗱，仲有一樣嘢就係咧，我以前咧就好中意買呢啲廉租嘅樓啊，好中意嘅，係啦。即係點解咧咁樣？嗱，第一我係咪驚佢好殘咧？其實有一個方法咧，但我唔敢講100% 得，但係咧80-90% 咧都唔會買到啲好殘嘅樓嘅，扮抄標入去。買呢個都係一個方法。嗱。你就睇下嗰張租約係幾耐？嗱，正常情況之下，即係有租客，即係有人住緊啦。即係如果好殘嘅話，如果滴水滴到中雨石咁樣，俾白嘅，喂走咗啦嗰個人。除非好平租，係啦，即係除非你半價租嘅啫，半價租佢就攞個桶兜住啲水啊。咁但係如果你唔係嘅，你都正常租金嘅，正常租金嚇。如果佢係殘到我阿媽都唔認得嘅，跌晒啲石屎落嚟嘅，走咗啦。咁所以我自己概念就係咧。如果佢真係好殘嘅，其實應該冇人住。咁你有冇試過舐嘢咧？有人住嘅就應該唔會太殘嘅，即係 so far 都冇舐嘅。呢個 logic 係。如果冇舐嘢，通常咧就睇漏咗一樣嘢，就個租約租咗幾耐，嗰個人租咗幾耐。即係如果嗰個人住咗可能5-6年啊、10年8年啊咁樣咧，即係個租客啊，咁佢真係有機會好殘都唔走嘅。因為住慣咗嘛，有感情。係啦，住慣咗有感情啊嘛。係啦，咁但係咧。如果你嗰個租約，喂，佢都係啱啱早2年簽嘅，之前個租約都唔係嗰個人喎，咁樣，咁其實咧嗰個風險我又唔覺得係想像中咁高，係啦。咁當然有可能佢有啲隱藏嘅，或者漏水啊剩嗰啲，咁但係正常漏水，如果真係漏到啤啤聲嘅，個租客走咗。咁反而係有租客反而可以保障到某啲成日擔心嘅問題，譬如漏水呢啲啊、木蝨啊、白蟻呢啲咁嘅問題。即係有啲住落去有問題嘅嘢，有租約係有少少，反而有啲係我自己覺得都係㗎。即係有租約，喂，即係個租客住得開心啦，係咪？再唔係學你個招係咪？即係抄標啊、送外賣啊咁樣。不過辦法嘅，送外賣，喂，叮當叮當咁樣，喂，望一望先，咖喱飯啊咁樣，即係哇！一開門，係冇啊，冇嗌到，係咩？真係冇嗌到咩咁樣？咁你望下都得咁啊。咁你本身專業都係 professional 係咪先？OK，嗱咁其實，所以我又唔覺得係好大問題嘅。咁同埋好多人咧，即係當然啦，即係你到時咪同佢傾下咯。即係你話好有誠意去買嘅，咁咪擺低張支票喺度，寫定個租約個臨約喺度啦，擺定喺度，上去望一望，冇問題嘅，即刻簽，即刻俾你咁樣。
咁你都得噶嘛。咁可唔可以喺份約度寫嗱？我而家又睇完，如果睇完冇問題，我先 firm 得唔得嘅咧？額外條款。唔係你 keep 住嘅，你又可以唔俾佢。其實你可以同個代理講，我 keep 住唔俾佢咁，係啦咁樣咯。咁又或者到時咪可能封利是俾佢租下，開門俾你睇啊咁樣咯。封利是 OK 喎，好似係啦，咁即係好多方法嘅，送外賣啊嗰啲都得嘅。咁但係因為我自己又唔係好緊張睇唔睇嘅。我尤其是我以前好中意，即係以前咧即係可以短炒嘅年代啦，而家都可以嚇。咁我就好中意買呢啲嘢。係啦，即係或者你買翻嚟咧，係諗住收租啊咁樣。因為平啲啊嘛。一來平啲啦，二來我慳好多錢。係。你知唔知慳咩錢咧？真係唔知喎。嗱，一間吉嘅樓，我攞咗翻嚟之後，如果我要租出去，我要俾咩錢咧？裝修咯。係啦，我要裝修，仲有咧？厘印少少啦，幾百蚊啦，仲有咧？1萬幾千嘅律師費、佣金。哦，佣金。我揾租客咪要俾佣金先。一嘢借咗我半個月㗎啦，即係借咗我半個月㗎啦，係咪？我15,000，我借咗7,500㗎啦喎，係咪先？跟住我要翻新喎，即係攞翻嚟，我好少好完美咁攞翻嚟㗎嘛，攞翻嚟我係咪都要整幾皮嘢啊？係咪先？嗱，我連租約嘅話咧，我兩樣都唔使俾。係喎，即係投資嚟講，連租好似我兩樣都唔使俾。我試過嗰陣時咧，即係短線投資啊，短炒嚇，就係咧，我買翻嚟嘅時候到賣出去咧。都係唔知半年定9個月咁就半年到嘅啫，半年到嘅啫。我買嗰陣時冇入過間屋睇，到我賣出去嘅時候個租客都未走，我都冇入過間屋睇，即係由頭到尾係完全冇入過間屋睇啦，冇用過1蚊去裝修啦，冇用過1蚊俾佣金啦，就係咁樣無端端咁樣一轉手，好過擺上咁就執1成啦，或者1成幾啦，咁樣幾1萬啦，幾好喎，係嘛？即係唔使煩啊嘛！你諗下，如果攞翻嚟，你又要執收喎，跟住咧又未租得出去喎，你嗰度都蝕咗1個月啦。喂，係啊，都仲未計你蝕咗1個月空窗期。係，都煩。你蝕咗1個月空窗期，嗰度有萬幾蚊。其實呢啲濕星嘢咧係即係可能，我覺得係新手喺呢個投資物業上面覺得最棘手啊！又要裝修，又要揾律師，冇錯。又要揾個好 agent，又唔知擺幾耐。但係呢個聽落去年租約真係好似慳翻好多工序。作為新手又好似有幾 friend 喎。係啦，咁當然啦，即係新手咧，佢即係經驗尚淺啦，有啲嘢會擔心嘅。嗱，以前點解早嗰10年8年咧冇咁多人咧就唔中意年租約咧？因為嗰陣時咧年租約咧買樓咧係要俾多啲首期嘅，因為嗰陣時年租約咧係要俾就只能夠借50%嘅，即係喺辣椒年代啊。係啦，咁所以嗰陣時咧就年租約咧就唔受歡迎嘅。依家冇咗咯，而家冇咗啦，咁啊兩者都7成啦。咁當然啦，如果你借8成9成年租約係唔得嘅。係啦，咁你一定最多借7成嘅啫。咁如果你本身係諗住借7成嘅，咁其實年租約冇問題。其實你有8成都做咗7成噶啦，即係你係咯，你個首期有8成，冇理由冇7成嘅喎。爭少少咯，係爭幾多萬？即係5成又爭好多啫。係啦，冇錯啦。咁所以7成同8成係爭好少嘅。咁所以其實而家年租約咧都有着數㗎。第一你買平咗啦，你又唔使執收啦，你又唔使揾租客啦，唔使俾佣金啦，你又唔使翻新啦。即係其實只要揀啱一個旺嘅地區，年租約其實都即係加上係嗰個地方本身已經放咗租出去嘅時候，你可能可以即刻就可以有一個被動嘅收入。係啊，冇錯。咁但係當然啦，你都會擔心啊，即係喂，我未睇過咧，硬係唔安心啊咁樣。咁有啲咩辦法咧？嗱，如果你係諗住驚嗰個外圍嘅環境，你唔入過去睇，你唔安樂嘅話咧，咁個方法咧，通常咧，我哋就會點樣咧？我哋就係嗌個經紀帶我哋睇樓上樓下隔離左右，係咪黐線佬？一樣嘅啫。其實嗱，即係例如話你個呢個B 座咁樣啦。咁你想知道個景觀係點？你睇隔離 C 座咪一鬼樣，個景觀咪一鬼樣係咪？即隔離啫嘛。咁啊一樣啦。咁啊有時咁啱冇咁啱喺隔離嘅，咁咪樓上樓下啦，都唔係爭好遠啦。咁所以呢個其中一個啦。咁你裝修環境嗰啲頭先講過啦，即係試下睇下有冇得睇一次啊咁樣啦。咁啊仲有就係咧你睇下佢可唔可以提供到一啲即係佢出租之前嗰啲相啊或者影片啊俾你咁樣。咁其實都穩陣啦。咁同埋再加上佢平咗啲噶嘛。咁你咪攞翻啲嘢嚟執收咯。其實依家叫個業主叫個租客拍啲片嚟睇下都得啦。唔係個個肯㗎，因為佢驚你趕佢走嘛。即係佢未必會即係佢未必會合作嘅。咁都正常嘅。咁但係
多唔多啲廉租客嘅樓盤？非常多，因為而家個租盤咧，即係租務市場好活躍，個個都唔買，個個走去租，所以咧就全部租晒出去㗎啦。所以調翻轉咧，而家吉喺度嘅咧好少。哦，係吉喺度嘅，可能一個屋苑咧，哇佢幾千伙咁樣咧，可能吉喺度嘅得3伙。咁犀利。係咁，所以嗱咁好正常咯。咁你咪賣貴啲咯。我得3個，咪唔好賣咯。係咁佢咪賣貴啲咯。咁你如果你夠膽賣年租約嘅，咁咪平啲咯。係啦，咁你最少平幾萬蚊先啦。咁咪叻嘅，可能平到6位數添啦。咁我如果係一個新嘅業主咧，嗰份租約我係必須要繼續嘅，可唔可以？我就唔租俾你。唔得。係唔可以趕走個租客。所以年租約嘅意思咧，就係你連埋個租約一齊買嘅。係就唔得嘅。大家又學。但係當然啦，如果你係本身個租約通常1年死約1年生約㗎啦。如果你去到生約期咧，你可以同佢講，你收咗之後咧，你可以嗌佢走嘅。就交佢20%。唔衰啊，3手啦。係咪？即係咁講啊！即係你可以咧，就1個月通知就嗌佢走咁樣。明白。咁呢個就係年租約樓嘅一啲嘅技巧。咁所以係其實都幾着數㗎。係，即係都算啦，係啦。所以就不過當然咧，即係大家都要睇多啲，即係睇多啲有信心啦，咁你先敢做嘅。即係純粹係得個心安㗎咋。但係你都冇得睇㗎，你都係周圍問啫嘛。就去揀啲吉咗嘅咯，咁或者自住緊嘅咯，咁嗰啲咪貴啲咯。係啊，因為尤其是佢自己住緊嘅，我遲啲搬又得，我而家搬又得，你俾唔到價我就唔做咯，即係咁樣。喂，咁你實貴啦，即係你實浪啦個價錢，因為佢自己住緊喺度，都唔急買係咪先？咁所以就係啊，即係睇下可唔可以衝破呢個心理關。咁你衝破呢個心理關口咧，睇多啲就得㗎啦，即係睇多啲睇熟啲，尤其是一啲大型屋苑嘅踎鬼好睇，間間都一樣㗎啦，即係啲直入到去都係咁㗎啦。尤其是啲半新樓更加冇嘢好睇，真係冇咩好睇。黐線間新樓都一樣㗎啦，你睇隔離嗰間同呢間一樣。有時候睇啲示範單，我唔知自己睇緊啲咩。唔係咯，間間都一樣㗎啦，所以其實就可以考慮下呢啲啊，即係大家想執平嘢，可以考慮下呢啲嚇。OK 嗱，咁咧就今日分享到呢度先啦。咁咧頭先講開年租約啦，咁我不如講下，亦都有啲朋友咧講買樓收租咧，應該揀啲咩嘢好啊？同埋有啲咩樓咧係公平個租啊，或者租金回報高啊，現金流強啊，可以創造被動收入啊咁樣。咁所以嚟緊咧，我哋咧都會咧，即係喺呢個100蚊嚟費嗰個 free class 完咗之後咧，可能下個月啦，或者再下個月啦，咁咧就會搞另一個 free class 嘅，就係講收租嘅。講收租就係點樣買層樓翻嚟收租，可以賺到高啲嘅回報咧？又或者你第時你賣出去嘅時候，你想年租約賣，又唔想俾人劈價劈得咁勁喎？你之前要做啲咩準備嘅功夫咧？咁樣即係例如話整啲好靚嘅相啊，影啲靚嘅片啊，咁呢啲一定要啦。咁你有啲咩準備功夫咧？咁樣咁呢個咧，我哋就喺收租嗰一 part 嚇，即係租嗰一個 free class 同大家分享。咁但係而家日期未定實嘅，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喺我哋資訊欄下邊咧就會有個報名 link 嘅。咁你報名嘅時候，你留咗你個名先。咁到時我哋有即係定咗時間之後咧，就會通知你㗎啦。咁到時一齊分享下點樣去透過物業咧去創造現金流啊，點樣去創造被動收入，好冇？OK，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好嘅，多謝晒大家，拜拜。拜拜。